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金星暢遊地帶，我係星星，我係鐘麗金老師。係今日金老師同我哋大家講個咩個案啊？都係網上人網戀嘅一個成功個案啦。我在場嘅。係。都係我其中一個學生啦，以前係即係早幾年㗎咋。係啦，咁咧就佢係透過網戀交友 Apps 嗰啲啦，成功識到個有錢佬。係啊，即係隱世富豪啦嗰啲。佢真係有錢佬先。都幾真㗎，其實真係真㗎，係啊。即係其實真人嘅。嗱，我都係啊，講一樣嘢啦。我哋係冇意見嘅。你中意網戀又好，咩都好，有失敗個案，亦都會有成功個案嘅，都係睇你命水啦。我哋係冇任何嘅意見啊。好心急，想快啲入正題。金老師係正題。好啦，咁咧係點咧？就之前我哋一個女學生啦，就有啲舊生聚會啊。佢就叫埋我同埋其他啲老師去啦。咁啊聚會嗰陣時咧，就我一入到去咧就覺得哇，珠光頸嘅嗰個女生，係啊，即係同以前係判若兩人，即係真係變咗韓國明星啊。係啊，即係啲妝啊、啲衣着，一睇落去就幸福滿面，冇衣食無憂個樣嚟嘅。咁其他啲同學仔又比較即係少年青年人啦，比較啱啱出嚟做嘢好辛苦啊，成日完全唔同嘅個樣。嗰個女生，咁我就問佢：哇！我問佢喎，做咩職業啊你？咁咩嘅？好有米喎你。咁就話冇嘢啊，我嫁人啊。佢咁同我講：吓？嫁咗人啊？你咁快？係啊。咁我問佢點識㗎？上網嗰啲 Apps 咯，嗰啲交友 Apps 度咯，咁識咗個男朋友咪咁咯。我好有錢㗎。好啦，咁呢啲佢係咪見到佢㗎？我想知。我唔係啊，直接結埋婚啦。我結埋婚 ，OK。結埋婚啊，收成正果啊。咁啊 OK 咯，好喎。嗱，跟住咧最誇張到點咧？跟住突然之間咧叫送嚟以前咧，佢又撳我電話，跟住突然之間有兩個工人入咗嚟喎。我好奇怪點解有兩個空位預咗俾佢咧？我以為佢老公啊，我以為佢老公嚟㗎。原來唔係，係佢兩個工人嚟坐低。好啦，咁跟住咧點咧？今日食飯喎。我親眼見到啊，佢直情雙手唔使喐㗎。食飯嗰陣時咧，嗰啲牛扒硬㗎嘛，兩個工人一條條咁樣切俾佢，一粒粒咁樣切晒俾佢喎，跟住叉埋俾佢，跟住咧咁跟住懟豆牛柳笠落去佢個嘴度，佢就開口咁食，跟住左手邊咁啦，右手邊咁跟住又懟個牛柳粒去食。我哋嗰度啊，我以為佢係即係嗰啲 BB 仔啦，食啊，喂 BB 仔咪俾人餵食嘅，食啊，食啊，我諗起呢個情景喎，即係啊，我以為即係唔使喐嘅手，即係 BB 仔咁食咁咯。咁佢呃咗佢啲乜嘢咧？其實冇呃過，都係收成正果。咁就唔係啦，咁就 OK 喎。呢個好嘅 case 嚟嘅，好 case 嚟嘅。好啊，咁跟住咧，仲有啊喎，走嗰陣時咧，你知唔知點啊？走嗰陣時咧，左右護法，睇住啦。起身嗰陣時咧，好 confident 喎個樣，碌大隻眼，傲視同群啊佢度。跟住咧，左右護法喺佢隻手嗰度，咁樣拖住佢。好似慈禧太后咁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 confident 咁樣。跟住啊，我睇佢背影係咁樣樣㗎，狗屎忽花。睇住啊，我做一次。左右護法，係嘛？走嗰時。好似 model 咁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就咁啦。嗰度左右護法就推門俾佢，佢就咁樣一路跑咁樣出嚟。今日我哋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，咁老師好。呢個收成正果嘅例子。收成正果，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啦。好，拜拜。